而家準備咧睇房間，睇書，大致上。最高34楼。34。哦，是33。哦，33啊，那都不会，就是太阳直接对，我是说顶楼那种很像。对，顶楼我们还在顶楼给他。對。不過嘢舊咯，真係好舊嘅。哇！個冷氣機。學校嚟嘅喎，唔係好醜。呢個學校我又覺得又哇！呢啲落雨啊，所以由停車場行過去，而家準備全部睇啲房間，係啊，咁啊唔使經過上邊落雨，介紹唔到上邊添。睇咗幾層樓，但係我就冇刻意影啦，費事有少少私隱啊。房呢個幾靚，橫廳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掛到3300。3300，3房3300。它是剛推出來。嗱，睇下啲荷花先，荷花開啊！而家季節性啊。OK， 仲繼續睇緊。係我唔中意個廚房暗啊！睇完房間，欣賞下依間食三文治呢啲咁嘅嘢，個設計幾靚哦，入邊仲靚。OK， 哇！睇咗10幾套啊，擺喺心先，個心諗住邊套愛邊套。諗下啫嚇，出邊真係好熱啦！今日出邊好熱啦，入咗嚟呢間餐廳食嘢，個環境唔錯。老闆推薦啊！老闆推薦。我睇有冇餐巾先。今日嘅天氣實在太熱啦，熱到咧又落雨，哇！
而家準備食午餐，睇下我哋食咩先。我係睇下幾靚啊！炒蛋喎，你去做網紅嚟嘅，佢嗰啲鑊氣夠啊！真係鑊氣啊嘛！哇，幾杯嘢飲，我中意食啊！呢個咩㗎？好蒜蓉嗰啲阿皮蛋啊，哦，好正喎！咩？我買上嚟啊！咩4杯嘢飲，2、3。 OK 啊。哇！呢個佢唔係乾炒喎，係豬肉片炒喎。哇！夠鑊氣啊，正啊！最後一個煲仔飯29蚊咋，雞啊，好正啊，粒粒啊！咪靚咯，綠化 OK 喎，珠海絕對 OK。屌你嗰陣時我，你以前成日離譜啊，華發新都係嘛？係啊。嗰啲我哋成日離譜啊。係啊。我上哦，到。華發新都係10幾年前喺度蒲啊。等佢過埋澳門問實，真唔知喎。珠海大橋，我哋準備去金灣，八藤頭，巴騰騰，八藤頭啊！誒，隨拍果啊，唔該你。八層頭啊！再拍咗唔該。白雪雪，我哋去白雪雪嘅地方，係食海鮮㗎，唔好咁蠢啊！記住啊，叫巴騰騰啊，八藤頭啊！巴騰頭啊！冇行冇鐵路呢度。嘅啦，歡迎嚟斗門啊，已經未到。嗱，見到斗門啦，金灣區啦，佢梗係啊，金灣，哎，見到。政府好放工都冇位坐。就喺呢個位置。嗱，呢度咪就係八藤頭咯，而家到㗎啦，過咗呢條橋，行翻落去再兜翻落去。巴騰頭，未到，一陣你睇下嗰度。哎呀，哇！啲樓咁舊嘅，好似舊㗎，呢度就係佢哋喺啲魚喺度上水嘅，珠海好多魚都喺度攞㗎。哦，我就喺前面呢個巴士站嗰度轉巴士啦又。哦，巴騰頭。哇！點解咁樣嘅喎？你知唔知而家我哋坐緊滴滴咧60幾蚊啊？由珠海坐嚟呢度60幾蚊啊，係好貴㗎。幾廿蚊係啊，貴㗎啦真係。貴嘅真係好貴嘅。